Hello，又係我康 Sir 啊，見到個 caption 嘅同學仔或者朋友仔咧係會有啲吸引嘅，譬如尤其是一啲心急減肥嘅朋友咧，咁我覺得你要再細嚼係啊呢個片㗎啦，咁就係消耗同呢一個代謝嚟計咧，究竟邊一個勁啲咧咁樣？咁可能我相信即係有啲朋友多，即係如果佢可能唔係時時留意一啲關於減肥啊，或者誒一啲譬如健康嘅網站啊，或者 KOL 嚟計咧，佢用邏輯嘅觀念咧，佢一定會覺得消耗就係王啦。對於減肥嚟計，咁但係如果作為一個譬如健身教練啊，或者譬如你擁有一啲知識嚟計咧，其實呢個所謂嘅消耗或者平時你時聽到嗰啲卡路里啊、熱量赤字呢啲數字嘅加減，嚟呢啲咁嘅數字嘅遊戲嚟講，咁你覺得係咪真係就係王呢？咁樣？咁如果我哋從簡單嘅推論嚟計啦，咁我舉兩個例子，你就快少少講啦。咁第一個例子就係，你試過有啲朋友試過減肥都係啦，頭一兩個禮拜呢，我熱量赤字幾多幾多，即係譬如我減咗半碗飯，所有其他不變咁樣，咪即係我食少咗嘢啦咁樣。係啦，頭嗰兩個禮拜好快會瘦到喎，咁樣去到第三個禮拜已經發覺有啲平台啦，咁佢再 cut 多啲。咁都會發覺又跌少少喎，但係其實如果發覺咁樣做，好似個效果都不如理想喎咁樣。咁頭先講嗰啲例子咧，我相信即係同學仔即係實有㗎啦，咁唔費事再氹氣講啦。咁跟住第二個例子就係即係好容易明白啦，就係其實譬如一啲有病嘅人啦，或者譬如醫院啊咁樣，或者一啲胰島素有抗咗嘅人啦，佢嘅減肥都特別。唔好話特別慢，根本就係冇減到肥。咁就算佢計咗熱量赤字，佢都發覺都未必未如理想啦，或者減得好少或者好慢。咁其實個最大原因就係佢嘅代謝能力有問題啊嘛。代謝能力有問題係咪真係好似琴日有問題，我拋粒丸跟住好翻咧？咁當然就唔係啦。如果係嘅話，就唔會叫做慢性病啦。咁糖尿病嗰啲當然係個慢性病啦，亦都係屬於代謝病嘅其中一種啦。應該都好容易明啦。代謝能力好啲，咁你吸咗嘅糖，我哋個身體好容易就將佢化為能量去到肌肉啊、性啊，咁即係供給我哋日常所需。咁譬如你日常所需當啦，1,800卡咁樣，咁佢用1,800或者1,900卡咁樣來來回回來來回回，咁其實個身體都好識得用能量。識得用能量嘅話，咁當然就嗰個人坦白講句，想肥都唔係一件咁易嘅事啦。係啊，咁即係當然啦。而家你聽緊嘅同學仔係啊，我身邊有啲朋友係咁樣咁如果我而家唔係嘅，或者係而家年紀大咗，又發覺真係個肥胖嗰個情形好嚴重啦，咁應該又點樣去，或者我哋用一個咩嘅方向去睇呢？咁樣？咁頭先第一樣嘢已經講咗，佢係一個代謝病，唔好話代謝病啦，代謝嘅問題啦。咁其實我哋都應該從翻佢嘅代謝嗰個問題過嚟去着手咧，即係佢嘅代謝能力或者佢唔識得用能量。咁其實我哋用能量嚟計，咁其中一個 term 就係不得不講嘅，就係個粒線體功能性。粒線體功能性佢嘅重要性都唔需要多講啦，佢個對健康呢一個即係呢個題目啊嚟計，根本粒線體係息息相關，咁都唔特別詳盡去介紹。如果真係有興趣嘅朋友，你可以再獨立去研究啦。但係我個人覺得係值得研究。咁粒線體功能性嘅好與壞，或者佢嘅多寡，同你需要攞嘅能量亦都有關係。即係如果有一個朋友佢食少咗嘢，或者佢刻意地食少咗嘢，咁你覺得佢嘅粒線體功能性會唔會下降呢？應該從邏輯觀念嘅朋友仔，你從來都一定有影響啦。咁佢粒線體冇嘢食啊嘛，咁佢想幫你去增加翻個粒線體嘅能力，咁唔好話增加啦，佢去命聽都好似有啲難喎。咁樣或者佢唯有 cut 第二啲資源啦，可能你頭髮長得慢啲，甚至甩頭髮，咁呢個都係即係都係好多節食啊，或者一啲即係係咯，即係營養唔好嘅吸收嘅一個好明顯嘅先兆啦。啲指甲啊，好生長得好慢啊，個人都冇乜精神啊。唔好講話做運動啦，日常翻工都係打晒喊路。咁呢個其實都好容易，即係好容易去即係從邏輯去觀念去睇到啦。咁如果阿 Sir 你有咩兩個大嘅 suggestion 俾朋友去易明啲去即係提升翻個粒線體功能性，咁當然我哋嘅專業會比較擺喺運動呢個概念上邊啦。咁所以其實我自己當然都會
唔好，即係都有係啊！我都同意，我都有少少係會依賴多啲喺運動嗰方面嘅。咁係啊，因為當然我哋都會中意做運動啊嘛，係啊。咁有兩個大嘅嘢想講啦。咁第一樣嘢就即係先唔，我哋先撇除咗，唔好講個飲食先啦。其實因為我覺得飲食都喺我哋呢個世界嚟講都唔算太複雜，因為其實好多時譬如容易發炎嘅嘢食少啲啊，咁咩薯片啊、雪糕嗰啲其實少食啲，其實個個都知都唔需要多講啦。反而就想講一啲係一般人少留意到，就係咧，其實我哋可以用係啦，頭先都講咗兩樣係容易啲處理到。第一樣嘢真係多行路啦。咁多行路其實你話係咪？真係好似係啦，做 A 就等於 B 咧。我時時都用呢個比喻，即係阿 Sir，我係咪每一日行1萬步，跟住2個禮拜就減幾多咧？唔好意思，頭先講咗啦，提升翻個粒線體功能性呢一樣嘢咧，唔係真係上個禮拜你一做，下個禮拜就有嘅。咁對於有啲代謝能力好嘅人啊，或者譬如可能真係做開健身，佢哋所謂要 cutting 啊嘅periodization，即係佢嘅周期性可能要 cutting 減脂，佢哋係黏得好快，咁其實都容易明，因為佢哋本身代謝好啊嘛。佢再做多一啲可能比較高消耗嘅一啲都叫運動嘅，或者係咯，即係咁佢係會容易啲，真係再錄夠腹肌，因為佢個身體即係對用能量呢件事，佢哋係駕輕就熟，但係一般嘅人唔好去諗住將 A 套入自己個身體裏邊咯，因為其實都好虛啊，好傷咁，所以行路係一個好好嘅方法啦。咁其實我係好主張行路，咁幾多步到咧？咁記得都係要去到最早期嘅時候，我諗你都起碼都要7、8千步起標㗎啦。咁樣當然去到萬幾啊咁樣，其實係冇問題。咁即係一個禮拜大概除翻開，我諗你都要5萬至到7萬步到，走唔甩㗎啦呢單嘢。好咁。暫時就咁樣就講咗呢一橛先啦。咁其實粒線體嘅功能性啦，咁第二樣嘢就係粒線體個體積咧，咁就要靠負重啦。咁其實我哋都略略想講一個好重要，而且係今次片想特別提嘅就係點解我哋要用負重嘅咧咁樣？咁但係負重咧，譬如我自己去 24都會發現一個好多時嘅現象，就係好多女士咧去到做嘅時候咧，真係我唔知係咪真啦，但係我估啫。就係佢去到可能啊，我膊頭唔靚，我想做下個膊頭，做靚個膊頭。咁其實係咪一個最佳嘅選擇咧？當然，如果佢 fit 到漏油嘅，嗰件事係美好嘅，係得嘅，因為負重有呢個咁嘅即係功能性嘅，即係話可以做脹啲啊、拚啲啊，睇起嚟 solid 啲嘅。但係如果你本身你唔係嗰啲人，或者你個肚腩都突咗出嚟㗎啦，咁你休想我做下膊頭咁樣，跟住又點樣，即係會令到個睇起嚟會更加好咧。唔好諗得，或者你未熟悉嗰個遊戲就唔好特別用呢個方法啦。咁反而我哋會用一個比較高 volume 嘅一啲重量去做一啲我哋叫做動力鏈啊，譬如 deadlift 啊、back squat 啊、深蹲啊咁樣。咁其實你會發覺咧，點解我哋會或者跳躍啦？其實跳躍都係一個triple extension 啦，都係會容易啲激發個身體一個生長激素。咁其實來來去到最尾，其實都係想講一樣嘢，就係我哋內在個身體去用能量去做呢一件事咧，佢嘅只要佢 activate 翻，佢去翻一個即係我哋唔好講話特別卓越啦，去翻一個正常嘅代謝能力，或者佢去到一個我哋所謂叫做一個係啦高狀態啦。咁其實佢24小時佢想燒就燒㗎啦。咁你諗都諗到啦，即係因為頭先講咗佢譬如可能佢魄力好咗，就算佢舉完鐵佢嘅功能性好咗，佢再行路某程度上佢嘅消耗都高啲，或者佢緩步跑步或者佢打個拳，佢嘅消耗都會好，因為佢個身體已經即係想用能量或者習慣咗用能量，佢唔覺得辛苦或者唔覺得攰啊，好有精神嘅。即係我諗身邊有啲朋友都係，即係有啲人可能真係做一堂搞唔攰佢，因為佢個魄力好咗，佢個身體大，因為脂肪唔使講啦，1磅嘅脂肪，哇大佬你真係1000幾卡，真係唔係咁容易用到。你講緊1磅啫喎，咁你諗下個身體梗係儲存一啲非常 high quality 嘅能量消耗品啦，即係佢唔會儲存一啲即係低即係嘣一聲就冇咗，即係佢一定會儲存一啲高質量咁。如果唔係佢儲嚟做乜啫？咁即係我想講就係，即係成日頭先成段10分鐘嘅片咧，其實全部都係以一啲我哋叫邏輯思維去推論啦。因為其實
減肥呢件事咧，如果頭先你聽完片，你有啲啟發或者係喎，其實係可以好過癮嘅。即係你50分做翻50分嘅嘢，你好容易去到55。但係如果你70分，你可以做翻又係70分嘅嘢，你好容易去到80分嘅。咁因為個底大家唔同啊嘛。但係如果你50分，即係好似頭先咁講，你行錯咗路，你又去做人哋70分嘅嘢咧，其實你唔止係去唔到55，你可能甚至跌分啊！即係你可能原本60嘅，跟住變到個人再差啲，再虛啲，去得可能再精神再差啲，直頭個用能量嗰樣嘢仲差過以前嘅，咁啊變咗去到倒退45就唔好啦，因為我哋教健身都係希望同學仔擁有一個健康嘅體魄啊嘛，咁啊今條片係咁多，拜拜。